開篇之前想矯正上集嘅一個口誤，就係下擺臂嘅行內術語唔係叫羊角，而係叫雞髀。而真正嘅羊角喺呢一度，真名叫做轉向節，係汽車轉向橋中嘅重要零件之一。多謝網友嘅指正。聽一聽。聽唔聽到有聲啊？咁呢個異響呢，係呢兩日先發現嘅問題嚟嘅。佢係喺嗰個油門同埋制動踏板底嗰度傳出嚟嘅聲。咁我自己呢，就整完個底盤之後啊，開咗有成個幾禮拜啦。咁啊一直都冇事嘅，就係近呢兩日先出現嘅問題。咁佢似啲咩聲咧？似啲好似啲金屬啊，即係好似喺度拉伸。但係佢即係如果你正常有潤滑嘅情況下咧，金屬係冇聲噶嘛。但係佢就好似缺乏潤滑咁，兩個金屬喺度拉一下拉一下，唔係咁好受啦。即係因為整完個底盤之後真係好好開嘅，但係突然間咁樣咧，就會覺得好似你手機貼咗膜啊，但係入邊起咗個水泡，你硬係要諗辦法要將佢擠走先得嘅。咁家陣我哋就去汽修店嗰度升起身睇下係咩問題啦。希望就唔係乜嘢大問題，因為之前我哋一直都未遇過，包括係呢部車未整之前都未有呢個問題嘅。異響問題幾乎係每個汽修工嘅噩夢，因為要揾異響嘅源頭係好困難嘅事。我哋擾攘咗一大輪，得出嚟嘅結論係初步估計應該係嗰個發動機下邊嗰個機腳膠有問題嘅。因為我哋一踩油嘅時候呢，成個發動機震得好緊要，同埋一收油嗰下呢，個發動機好似想飛出嚟咁樣。咁依家我哋又嚟到咗呢啲汽配城嗰度，諗住直接去攞機腳膠，跟住就攞過去嗰邊換啦。係啊，呢個結論都係估嘅啫，但係有頭緒總好過冇頭緒啊！試運嘅機腳膠總共有4個，之前檢查嘅時候呢，並冇將佢納入到換新件嘅目錄，因為覺得唔係非換不可。之但係機腳膠本來就屬於損耗件，即係遲早都要換，所以乾脆一啲，趁住今次異響問題，4個換晒佢咯。機腳膠連埋換裝嘅工時費用呢，計過下嘅，都算叫做可以接受。第一嚿拆出嚟嘅機腳膠睇落已經生晒鏽啦，上面嘅標記話俾我哋知呢，呢個已經係非原廠，而且見到密封邊緣嘅位置有撬過嘅痕跡，中間呢亦都有打磨過，由此可以推斷呢嚿機腳膠好有可能係一件拼湊件，唔係啩？之前車主究竟有幾窮啊？而買翻嚟嘅新件呢，我哋都發現其實個位都唔啱入㗎喎，但係我哋決定打磨嘅呢係嗰件固定件。畢竟都有翻咁上下嘅厚度。OK， 搞掂裝車。第二件嘅機腳膠藏得有啲入，要撬鬆上面部分嘅零件先至可以拆出嚟。睇樣狀態還好，但係就好似骰盅咁啦，搖得響嘅。雖然家陣咧就拆咗2個呢啲咁樣嘅嘢出嚟啦，亦都睇過，確實係有問題。但係係咪真係呢個問題導致部車有異響咧？都要裝晒呢啲咁嘅嘢上去，試試先知嘅。如果大家例子講句，唔係佢哋導致異響嘅話，咁啊又要再檢查。換好，拎翻我其他嘅零件，第2件都搞掂。第3、第4件嘅機腳膠咧，就要升起底盤先可以處理啦。好似呢一個狀態咧，其實都 OK 嘅，睇得出係已經換過嘅副廠件。第4件嘅問題都唔大。
亦都係4個機腳膠入邊唯一一個嘅原廠件。到咗呢一步，其實感覺係有啲怯嘅，因為機腳膠並冇想象中咁廢，即係話異響有可能係唔關佢哋事。天啊！真係仲有異響嘅聲啊！正當大家都迷惘之際，我哋決定升起部車再睇多一次。喺呢個時候有重要嘅突破。去位有啲喎。之前阿威嗰台咪試過呢隻嘢㗎。係啊。就120加多120冇事。係啊。究竟係咪真係差呢一度力呢？有啲似。你落開得唔夠啊？竟然真係只係差1度力嘅問題。個追面再彈緊啲，再往下墜多些少。其實追手嘅係上邊嗰個追位嘅最大嗰個小面食出嚟。依家鎖緊咗冇聲，冇辦法，後期呢件啊，要麼你真係食湯面，即係知道咩問題都好搞。係啊，咁啊係。唉，不過換個角度嚟講，換咗啲機腳膠，部車揸起身都舒服啲嘅。係咯，唯有咁安慰自己咯。回顧下呢一集我哋做咗嘅項目。今集嘅費用支出，下一集我哋就嚟到咗美容嘅階段，會對部車進行一個由外而內嘅修復同清洗。喺拆燈嘅嗰瞬間，竟然發現咗，繼續留意窮玩車。